鞋咗邊度啊？係喎，就喺腳仔度喎。電話咧？電話咧？電話係點樣㗎？點樣用啊？係喎，喺耳仔度講㗎喎。咁犀利嘅？冇啦，戴邊度啊？手錶戴喺手嗰度㗎。係啊，戴。係喎，戴喺手度嘅。睇第二本啊！好勤力喎，妹妹。係啊，7個水果。係啊。係喎，食得㗎喎。